5分鐘嘅大局啦，每一個局裏邊仲有2分鐘嘅小局嘅，總之大。大家好，我係 Winky。Hello， 佢係 Sabrina。我哋今日嚟咗會展睇閃避球，嚟 MIRROR 出道7週年閃避球。今日係閃避球嘅第2日，我哋淨係買到今日嘅飛。係啊，佢買做到嘢好叻啊！佢今次，我哋今日買咗880蚊嘅飛。好似啲人話貴嘅飛，因為坐喺地面，好多都睇唔到。咁可能我哋斜上去可能好啲。我個同事都係咁講，佢琴日睇咗，佢都係108力嘅話，啲人企起身咧就睇唔到咯。我哋今日好早就嚟到呢度啦，早咗1個鐘。本身我以為喺亞博咯，去得亞博睇。好彩啦！好彩我同事今朝講，因為我今朝好攰啊，可能作病咧，跟住我話好遠啊，冇心機去追星咁樣啦，勁攰。之後我同事話嚇。灣仔都遠咁，唔係亞博噶咯，都遠。跟住我就先知道原來唔係亞博咯。我都專登攞張飛出嚟睇下，會唔會睇錯日子啊？好驚啊！次次呢啲，跟住又唔記得咗帶飛啊，幾大啲。我同事唔知點解好神秘咯，好似講到好好睇咁樣，有啲好特別嘅嘢咁樣啦。佢話好想我快啲今日睇完之後同佢討論咯。唔知有啲咩咁特別咯。不過如果咧係有特別嘅話，啲人應該 po 曬上網。係啊，其實應該冇我覺得。係啦，最特別嘅都喺晒 Flash 度睇到啦，好似。我哋兩個係唔認識咁嘅人，啲人個個着晒藍色啦，你兩個係綠色，係綠色，呢個綠色，呢個係綠色咩？呢個係綠色嚟㗎，灰色咯。大家留言話俾我知呢個係綠色嘅，定係灰定係灰色？我要佢哋整埋啲衫同埋整埋張圖，下次咯，次次都係下演唱會咯。正式比賽之前，梗係掟個 piece。藍色，在勝利嘅顏色，我哋嘅資訊好簡單，一個字，耶！204L33。跟住出場嘅係白隊嘅 Anson Lo。就唔使俾人掟啦，你真係想為球隊攞分嘅嗰陣時嘅心態。唔俾個波掟到已經偷笑啦，我冇諗到咁多嘢。哦，即係今日會係咁嘅策略，唔好俾個波掟到。係啦，今日目標都係一樣。OK，thank you。OK，嗱，不如咁我哋揾下邊個講好咧？不如揾下 Tiger 啦。係。Tiger。六邊形天使。其實琴日咧教練有講過咧，你係好穩陣，亦都係非常之強勁嘅一個隊員嚟嘅喎。你今晚你嘅策略會唔會好似比琴晚更強勁啲？因為今晚會留一留咧。我今晚諗住係進行呢個穩守突擊，係啦，即係就唔好一嚟咧就衝到咁行住，就保留翻啲實力，咁樣就睇準個時機咁啊一擊即中。明白，呢個都係似乎係似你嘅性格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唔好搞咁多嘢㗎啦。係啊，冇咁多嘢。盡量唔喐。舒舒服服大贏得啦。大贏。係啊，但係如果講到舒舒服服咧，一向都覺得咧 E 人就係嗰種狀態嘅，好舒舒服服，但係哎呦我贏咗喎，咁個感覺係咪今晚都係咁咧？寓休息於運動。哦，係因為隻腳始終。第一個點樣玩開閃避球嘅咧？你都打中嗰啲啦，我哋輸緊啦，佢出界啦。咁啊，今次我哋由呢邊咧 Jeremy 呢邊先好唔好？準備啦噃！哇！有啲姿勢，拉弓，係啊，拉弓，
少驚慌啊！有少少俾你發現咗添。到第二個啦。踩咗出去，踩咗出去。耶！我係等，我哋睇 VR，睇 VR。OK， 睇住啦，有啊 OK。到第三位啦。跟住到阿 J 啦，睇下可唔可以閃咗位嚟到啦。你掉個頭得啦，個頭唔識控㗎。喂！喐咗個呼啦圈，而家褪咗去呢邊啊！個呼啦圈喐唔係佢喐啊！嗰個單腳落地好玩啊！好啊，AK 唔望啊，你決定。好啊！橫掂都係，梗係要有型啦！哇！夠姜濤，姜濤，好嘢 ，OK， 成功第六。佢唔能夠相信個波係咁慢啊！好啊！你哋問邊兩位傳接先啦？傳啊！傳接，傳就我同姜濤。好 ，OK。咁即係話係男隊玩咗傳接先。係啦，佢哋傳接先。咁你哋兩個分別咧，直地睇阿姜同埋傳接啊！我哋玩一個傳接啊！係。OK。哇！啊，先先，係咪先？係咩？嚟，加入張面，去啊！傳接，我哋邊個台字啊？1、2、3，傳接！傳接係咪好多錢嗰啲傳接啊？而家做緊係咩？1、2、3，嗱，阿姜傳一次過嚟，係啦。佢掉好即係如果如果接到球不落地咧，就為之成功嘅傳送。係。如果跌咗落地，哎呀咁就算係接唔到，咁就白隊得一分。一分。冇問題。喂，圍繞用架撐喎，即係佢掟到5樓咁高，你點攞咧？都得嘅。唉，瀟灑。總之始終都有地心吸力嗰刻嘅。如果佢落嚟嗰刻睇下佢接唔接到。總之如果個波傳到過嚟，個波落咗地咧，就係計攔截成功㗎啦。係。一定要咁所以冇彈地波嘅。係啦，冇彈地波。但係波係會輸㗎，你睇係啦啊。 ，OK，明白未？好，事不宜遲，咁樣咯。加油啊！馬騮長球啊，我哋。嚟啦！係啦，哦，第一球，自啦，仲唔自跑？俾佢只不過嗰個難字超出咗去難字嗰個範圍啫嘛，唔緊要。唔係緊要㗎，咁到你哋嘅時候，你知要點玩啦。好啊！阿虎係咪隔離隊啊？阿虎，我搞。好似收我錢啊！阿虎你可以企後一兩球啊！係啊，可以玩㗎，可以玩。可以繼續玩㗎。我哋都輸咗啦，掉佢啦。誒好啊！第三球，等。要想俾多幾個波你。係啊，攞條波嚟，你又俾佢掉，攞條波嚟。我邊都俾個波睇球，輪住啊！好啦，兩個先。
以換人。等等，第4球，我預備第4球。雙子閃避賽開始。第4球，第5球。嗱，不如我哋咧11個人都攞住個波 ，Stanley 真係閃到咧就係指望啦。一人攞佢啊！攞佢啊！嗱咁啊，好啦，唔好打交啦，唔好打交。打交㗎啦，我哋就係要做。好啦，上場，每個都攞個波掟 Stanley 一下就算啦。嗱，如果你真係被打，如果你全部閃晒，就當打橫好唔好？好唔好？我唔使，我哋黃金畫面緊要啲嘛。即係你其實我話得未？攞得未？攞得未？嗱，一人一個波。你而家11個波衝埋嚟。我俾20分你。私人俾嘅不過。私人俾。hold 住影張相都好啊。黃線啊，好啊，黃線啦，就話一個綠線一個黃線。嗱，你真係閃到每一個中咧就。OK， 要一齊嘅，要一齊嘅。喂，你個 MV 都係咁樣閃啫。我翻掉下睇喎，好嘅。嗱，盡量係胸肌以下，胸肌以下。OK，但係一齊啊，一齊嘅。下底㗎嘛？係3、2、1掉。不如 fans 嗌3、2啦。好，全場一齊啊！3、2、1啊！好啦，準備啦。好，預備。OK， 俾掌聲 Stanley。犀利，跑得快，跑得快。不過尋日咧，嗰條友招真係未出過喎。係啊，嗰個越區進攻啊，暫時都未見到啊。係佢要犧牲自己過咗對面個區域，落地之前抌人嘅。係啦，要冒一個風險咯。今日就大家唔需要用呢招啦，可以咧用啲穩陣啲嘅招式先。或者佢決定轉招都係留翻壓軸先用。係啊，但係而家需要啊，因為落後緊啊，難咗啊。係。Teams ready。哇，Tiger，拋到中間個波。我而家白衫嗰邊咧係主動啦，3個波。咁啊有波多嗰邊咧，唔要耐就要作出進攻㗎啦。阿張。OK。又去攞 man 做。Jeremy， 哇，又反手哇！即刻反擊。Jeremy 輕鬆避過 Stanley 嘅追擊啊！因為我哋開始會打同一個目標，但係會有啲時間差喺裏邊嘅。係，咁啊要策略嚟㗎係咪？一路行前嘅時候要有打默契喎已經。睇下喺度請就帶動啊 Frankie 等邊個啦 ？OK 啊，嚟到晒一陣咯。真係。哎呀！趁呢批攞波背向咗對手嘅時候就偷襲成功啊！哎呀，呢邊咧亦都係 Eden 3個波一齊追住 Eden 啦，都中咗啦。人數上咧暫時係8隊佔優啊！手腳掟嘅打出嚟啊！好彈地波咧，所以中咗個撈人計啊！ 4粒波啊，好，嗱，隊4位成員一人一個波，啊，點樣去啦 ？OK， 全部避開。仲有一個波啊張，不過咁遠咧個威脅就唔大㗎啦。想見到白佢都一路撐翻去，但係阿張咧都睇住有機會我哋打手㗎喎，係啦。等會做咩？我話張立即個球咧，好靚啊！得咗啦 Frankie 啊！非常醒目。喂，呢個就係反手圍攻嘅要上啦。係啊，即係俾人哋攻勢，佢哋抌晒波，佢就反擊啦。守住中嘅黑突然間就阿張係用個波擋咗攻擊，所以係攻勢係策略啦，哦夠啦，第一個。 OK，呢個小局完結。 5個波，時間上完1分鐘，準備。行咗攻擊，中咗 Tiger， Hanson 都仲有，張面都中咗，非常之中咗，好手手咋。好，但係佢哋仲有多個波嘅5個波，要集中咁啦，呢樣嘢。點樣部署啊？中咗波咩個頭喎？好，白隊仲有一個波啊！係有隻豬都係頭波嚟嘅，落地要立即追擊， AK 抌高咗，膊頭都計啊，膊頭都計。多咩話抌中個後腦啊？Connie 就話抌中個背啊，中個背啊！多咩都話好黑仔啊！時間上完
咗攞俾個波啊！尋日係咁跳啊！係呢個牙教仔。好，分數而家白隊9分，藍隊7分，白隊成。好，雙方請握手。哇！今日白隊咧，開頭就拋離咗好遠嘅，後尾咧就藍組喺度追翻上嚟，有啲欠場啊！其實個關鍵咧係咩意個局啊？阿 Lawman 一個飛身，令到自己贏唔到啊！哇！好精彩！全晚呢個小冰球嘅比賽都非常之精彩啊！佢哋每一局咧完全係唔會話係求求其其嘅，每一局係爭分都爭得好辛苦啊！我哋俾啲掌聲俾啦！非常之精彩嘅一個比賽啊！多謝你哋。我同埋我印象好深刻係掟我唔閃，佢講咗佢唔閃嘅，係咪真先？係咪真先？接住喎，耶！哇！係佢啦，我覺得係佢啦。大表哥名喎，但係呢個係細表哥名嚟嘅喎。個重點係佢係一早 print 咗個字出嚟啊，佢唔係即刻寫佢隻手影出嚟。係啊，佢呢啲咧，其實係你嘅喎，你真係好勁喎。咁佢咁想食波餅，就邀請小儀。係啊！好，俾掌聲。喺度講得七七八八嘅，你同我又可以重複喎。都可以試下重複晒嘅，咁簡單重複咯。邊段啱啱？翻小總結。啊，係咯，好，有下總結就翻俾嘅。我覺得係咯，好多謝大家今日過嚟啦。但我其實有另一個角度就係感性啲講咧，我都好希望大家一直陪伴住我哋。但係我覺得例如今年嘅造星，其實我哋即係我自己啦，睇住佢哋每一個都越嚟越細個啦。而家其實我哋當初以為我哋好後生嘅時候，其實我哋而家7年之後都唔後生，係咯，講真所以無論點樣都好，希望大家支持我哋之餘，都可以多多留意呢個我彈出嚟嘅每一個新人。我覺得每一個做夢想、做音樂或者話做任何事我都會希望佢哋可以睇到有一日有更多 fans 圍住佢哋，係咁，所以希望我哋一直可以將呢一個希望一直延續落去。但呢個我彈開完好。咁我食下啫。好，對咗佢。都多謝你哋啦，即係其實當全部都係先啦，即係我哋7週年，其實你哋都係7週年咯，係啊，即係你哋都陪咗我哋7年嘅時間，